嗱呢嚿係全場最好食㗎啦！啊，嗰啲肉又夠嫩啦，有少少咬口啊，嗰啲皮又多啦，哇！ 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番禺沙灣，今日咧會嚟呢邊趁墟嘅，咁啊又係農曆38墟啊！今日係農曆8啊，好似係嘛？冇錯，農曆8月23過嚟呢度趁墟。趁完墟啊，梗係附近揾啲農莊食下飯嘅。據說呢度啲燒鵝都唔錯嘅。我哋趁完墟再講。 行咗無耐，我哋係翻到嚟市場呢度附近啊，因為通常嗰啲墟咧都係好近市場啊，呢個亦都唔例外啊嚇。咪呢條路咧喺我嘅身後邊過去就其實就係沙灣古鎮嚟嘅啫。咁啊行到呢度咧，見到呢間屋，哇幾古色古香啊嚇，仲係大危房嚟嘅喎。咁啊然之後啊對面仲有呢個咩啊供銷社添啊，幾耐未聽過供銷社呢3個字啊？嗱，既然啊講得沙灣古鎮。 咁咧，沙灣呢度有一個大姓，就係姓何啦。咁啊，最出名係邊位啊？姓何嘅名人多咯。其中一位亦都少唔到，就係何賢啊。何賢先生呢度咧，好多醫院都係用到。嗱，經過好遠啊，我哋將架車停咗好遠，咁啊嚟到個墟啦嚇。因為咧，我哋每一次去墟嘅經驗咧，都話俾我哋聽，墟附近停車係好難嘅。啱先我哋經過嗰度咧，一見到有位即刻停低。 但係依家咧就覺得自己呢個決定係好蠢啦，不過都唔緊要，我哋入咗嚟墟啦，冇之前去嗰幾次咁震撼嘅畫面，但係咧就好多農產品賣嘅。8蚊啊？3蚊啊？3蚊。哦，唔買蕉，買啲蕉仔好食啊！上次嗰啲食過，係呢啲個色咁青，嗱就係呢種蕉仔啦，一梳一梳咁樣，一啖食3隻都得啊！3個9呢度，3個9銀紙啊！ 4個2呢度，哦呢袋3個9我嘅，冇9。呢度3塊9，3塊9我嘅。嗱，阿姨，3個9啊！數咗未啊？數咗啦，數咗啦，就俾阿阿姨睇過啦。買蕉，買咗4蚊雞蕉，蕉好啊，唔會咧一籮柚坐落去咧砸爛啊。係啊，阿姨請問呢啲咩嚟㗎？毛巾。 蘆巾都嚟清熱㗎啦都。蘆薈嗰啲巾啊。哦，去濕。去濕燒製。呢個我識。解到去啦。嗰個識，嗰個係咩？嗰個叫車前草啊。車前草啊，又係。哇！厲害厲害。係嗰個魚腥草咯。魚腥草。嗰個真係呢個係咩嚟？呢個。哦，貓爪草嚟。我貓爪草係喎嚇，未曬乾嗰陣嗱，呢個我認得。唔係啊，佢係有鮮嘅。 貓爪。係啊，錄像機阿姨幾開心係。終於搞清楚啦，蘆巾啊，去濕㗎，蘆薈巾啊。嗱，行咗輕輕幾步啫，發現係特別多呢啲農家自己攞出嚟嗰啲山草藥啊。呢啲好啊，即係本地嗰啲植物咧，你就知道本地嗰啲濕熱啊、熱毒啊咁樣嘛。呢棵又係賣㗎。 呢棵唔係啊，桑葉。唔係我知桑葉啊，我綁住係賣嘅喎。咁啊，至於另外一邊咧，就係賣緊呢啲fashion 嘢啦。fashion 嘢我就唔講啦嚇。嗱，反而啊，睇下呢啲盆栽啊，就咪叫盆栽咧？咦，仲有呢個蘆薈喎，成棵蘆薈喎。話時話咧，其實我哋都未食早餐啊！啱先行過一檔腸粉檔想食噶啦，又俾個妹妹仔霸咗個位，冇辦法啦。嚟到墟呢度睇下有冇腸粉檔先。哦，買竹凳，呢啲凳好啊！我用屋企嗰張凳咧，坐嚟剪邊嗰張凳咧，爛完又爛啊，滾翻又用啊！呢啲質量好啊，呢啲夠涼爽喎。我媽有一張因為爛。係咩？買張啊？有揸車易拎啊！嗰啲先好坐。咁嘅咩？我哋中意坐榻喺度嗰啲啊。哦。而家新呢種，我哋中意坐硬。買唔啱，買唔啱。105蚊啊！大家覺得抵唔抵咧？105蚊抵係嘛？好，再嚟就雞心翅，3個半銀紙斤啦，唔買啦啊！到時一籮柚坐爛㗎啦，又俾我哋見到佢啦。呢啲靚好多啊嚇，唔似嗰日嚟我哋嗰日買嗰啲係後邊嗰啲啦嚇，嗰啲就爭啲嘅。10蚊個細嘅一個，10蚊。早幾日先食過，
呢啲誒夠新鮮，15蚊。俾快啲啦，你我又及個快證啫。熟㗎。好啊好啊好啊，咁啊買啦。10蚊雞咁大堆，溝翻淡早幾日嗰扎砸爛咗嗰啲咧。好平㗎啦。嗱，都係忍唔住手啊！10蚊全部攞晒佢。再嚟天氣開始涼啦嚇，江西金都有得賣啊，4蚊雞啊。不過咧，人哋話食得金多啊，濕熱濕啊，咁啊食少啲啦，唉，又幾靚喎。哇！今日睇上去咧個墟唔算好大嘅，其實仲有個新聞㗎。喺琴日晏晝嘅時候咧，就講有一個大學生啊，坐喺新疆坐火車嚟到大學城咧，中咗招。咁啊，搞到全部又要驗核酸，咁啊唔知係咪因為咁樣嘅原因嚇，而人啊少啲，唔知係咪啊嚇？而且咧，我哋嚟得都唔算晏啦，依家都未夠10點，接落嚟就梗係賣下鹹魚啊、乾貨啊呢啲啦，黃豆醬啦，咁啊呢度仲有啲蒜頭都有喎，橋頭呢個就葱頭，哦，蒜頭，我想攞嚟種啊！得唔得㗎？種得翻㗎。種得翻嘅。哦，呢個橋頭係啊，仲有綠喺上邊啊。呢啲就冇綠嘅，點食啊？炒餸嘅啫，阿姨都係啊，呢個。嗰啲係種嘅，呢個就可以攞嚟。嗰啲唔同嘅，呢一種係嗰啲葱我攞嚟種啊。咁啊，再嚟隔離仲有水瓜殼嚇，水瓜殼啊洗鑊。哦，即係飲完煲完涼茶先至洗。又攞嚟洗鑊啊嘛。你諗住咁長似咁長，哦，你煲，咁啊你唔磨一陣嘅啊，剝咗出嚟，剝咗個皮，又剝咗皮，洗佢咁啊係。哦，一物兩用。隔離呢個依度又買啲，又買咗2個瓜，嗰2個叫咩瓜？節瓜。哦，呢啲係自己種嘅喎。有啊，有毛甩剪甩咗啫，有毛嘅。阿姨7蚊雞，7蚊2個節瓜，今晚煲湯飲啊嚇，過癮阿姨特別好傾，嗰度南廁嚟嘅喎，咁咧啱先問過阿姨啦，阿姨就話平時咧個墟都係唔係太多人嘅，就冇上邊嗰幾個咁咧咁多嗰啲古靈精怪嘢賣啊，又話賣下奶茶啊、椰子汁啊就冇嘅。咁呢度咧就當地嗰啲農民啊攞出嚟嗰啲瓜瓜果果居多。啱先我哋都買到唔少啦，係嘛？然之後咧呢度都係會有雞賣嘅。不過啱先亦都問過啦，可能真係因為疫情嘅原因吧，唔知係咪啊？冇嚟到買嗱，跟住咧又係咁樣買雞啦。我哋上次買咗呢個幾錢啊？而家呢個咁啊平啲啦，13。哦，不過上次嗰度就食嗰啲我話食湯。食谷湯哦。13我咁呢啲我翻去自己湯㗎。嗱，真係得翻2檔嘅。啱先聽嗰個講啊，話平時嗰度好熱鬧㗎。好過你就可能晏。應該都唔係。嗱，我哋啊買完嘢啦，墟唔係好大，咁啊接落嚟咧，我哋應該係會去食我哋嘅午飯嘅。咁啱好嚟到呢度有條葱喎。啱先咧，我哋問過嗰啲阿姨啊，究竟呢條咩葱啊？咁啊嗱，我啊斷估叫大巷葱啦嚇，因為叫大巷葱路啊嘛。咁阿姨啊就話：哎呀，我唔知喎，可能叫沙灣葱啩咁，好搞笑啊！下邊條葱啊夠晒乾淨喎。好似又唔係。你睇下，仲有好多魚喺下邊游嚟游去㗎噃，生態環境一流啊！咁啊，至於對面咧，亦都肯定少唔到有發燒友喺度釣魚啊！其實釣魚我哋又冇唔知道有2隻貓賣喎，嗰啲毛色幾鬼靚。還打了1針疫苗。後邊仲有2隻藍貓啊，600。啲貓熱啊，伸咗條脷出嚟嘅。200藍帶。哦。啲貓仔。幾靚啲貓。不過他媽是主啊，怕養。又係佢同呢一隻混種啊嘛，好新啊！嗱，又走翻入去啦。養得到啊，唔係嗰啲貓仔啊，就有養得咁大隻。這些養得到啦，這些即係好容易養啊。容易養。冇辦法啦，200蚊非常抵，真係農家自己攞出嚟。撞到先有㗎。係啊，係混種嘅，即係嗰啲本地貓同埋嗰種貓混種嘅。大概1年前到啦，我屋企咧走咗隻貓仔入嚟，就係呢咁嘅模式㗎啦。唉，
咪又係送翻俾人嘅咧，就買完嘢啦。依家咧就準備去食午餐，因為咧食唔到早餐，咁啊而家早啲去食午餐啦。番禺停車咧就平啦，佢會擺一張飛喺呢度嘅。咁然之後你掃過佢之後咧2蚊雞，2蚊雞係啦。咁你停住有停車位，咪停得心安理得咯，係咪先？又唔使係驚抄牌，又唔使係驚呢樣嗰樣。2蚊雞咁大把，咁啊究竟條數係點樣得嚟咧？我都唔會考究啦。總之就係平啦，出發。嗱，呢間嚟就我哋今日中午食飯嘅地方啊！有似我咁樣吊住賣㗎，係嘛？番禺好多都係咁噶，有一現場吊住賣。哇，夠晒香喎！呢個鐘數咧，啱啱過咗11點，幾肥，食住油嘅喎。入去攞位先啦，價錢咧就係咁樣寫喺上邊嘅，你都冇讀餐牌環節嘅咯喎。特價68蚊半隻，一台咧就只可以點一隻特價嘅啫，咁啊成隻特價咧就128，係嘛？外賣啊88，咁啊食唔晒打包走。燒雞啊又有48，啲燒鵝現場就喺隔離咁樣燒噶啦，嗰啲香味咧就係咁滲入嚟。除此之外仲有好多菜喎，唔使讀餐牌環節啦。豆角啊炒茄子，美極啊下扒，鵝腸5柳炸彈28蚊，荷塘四寶係咩四寶咧嚇？松子魚虎皮尖椒，呢度有虎皮尖椒啦。鐵板大腸，咦正！咁啊燒鵝我哋肯定會食，我哋又坐低咗啊點好餐添㗎啦嚇！好彩早啲嚟，有位都冇啊！咁咧我哋就原先諗住啊，佢11點鐘開門啊，10點3、4個字到咁就 fit 啦。嚟到呢度，我哋呢張台咧係原先俾人 book 咗㗎，個老細褪下，褪咗另外嗰圍台個隔離張大台嘅，真係好彩啊！咁啊講下我哋點咗啲咩嘢食先。我哋點咗半隻燒鵝現場食，燒雞咧就都點咗，但係咧就要等30分鐘。咁啊30分鐘咧，我哋諗住係食唔晒就打包帶走嘅。再嚟仲蒸陳村粉，咁啊就係咁啦。咁等下我哋先食燒鵝配陳村粉，哇正到爆啦！燒雞上嚟整多2件，咁就得啦。等嘢食啦喂。嗱呢間鋪頭咧就叫燒鵝串，你睇下佢嗰啲茶咧。涼茶嚟㗎，叫咩葉啊？唔知，清熱咯，哇回甘嘅喎，飲落去裏邊，後邊幾甘啊！食得燒鵝多啊，燒雞多啊，飲呢啲好啊！夠晒甘啊！係啊，仲有啊！我哋原來嗰個燒雞咧已經冇貨啦，未醃好，咁咧我哋就換成燒排骨，一樣係咁好食嘅啫嚇。哇，68蚊半隻燒鵝。新鮮斬出嚟，睇過嗱，你睇下呢度幾大嚿咁快呢個燒排骨又送埋上嚟咯喎！燒排骨係幾錢啊？我都睇唔到啦。一樣68蚊，會又係咁嘅喎，幾大份嚇！我先試下個燒鵝先啦，燒鵝皮夠脆，呢嚿好食啊！哇嗱，呢嚿好食啊，落手啦會，係嘛？呢嚿好食啊，跟住咧再點啲燒鵝汁，再點啲。呢個酸梅醬，個皮咧有啲牙掂到佢就已經裂開啦，就係咁啦。裏邊嗰啲鵝肉咧好嫩滑嘅，呢部分啊一咬落去就裂開啊！啱啱就喺嗰度攞出嚟，阿師傅就喺呢度斬嘅，哇！嗱呢嚿係全場最好食㗎啦！啊！嗰啲肉又夠嫩啦，有少少咬口啊，嗰啲皮又多啦，哇！而且最緊要咩？新鮮啊嘛，係喎嗱，我唔食嘅，個老婆就話啦，連燒鵝頭都有，咁啊你又有保證啦嘛。不過都唔使睇，即係就喺隔離啊，你可以直頭企住喺度監工，睇住自己嗰碟燒鵝斬出嚟㗎。你唔識睇啊？你睇條皮。不過我覺得呢個鵝算冇咁肥嘅，有啲肥到好交關。啱先嗰嚿真係正。一啲罪惡感都冇，真係嘅。之前咧，我哋咪話去其他嗰啲有邪惡感嘅，真係冇喎。大家睇下係嘛？而且咧，因為我有時食燒鵝啊，我成日講嗰啲牙咧，我好怕佢會好硬嗰啲肉，完全唔會。
嗰啲皮啱啱咁咬落去就裂開啊！啱先嗰件啊講過話係最好㗎啦，事實如此啊。佢裏邊咧食完之後啊，仲有嗰啲回甘喺一個叫普通話叫湯汁啦，或者叫肉汁啦，慢慢滲入你個喉嚨嘅，一啲都唔鹹嘅，食到有鵝嘅味。通常好多時候咧，你整燒鵝行食過都知啊，肯定係五香粉啦。佢咧就好輕手嘅嗰啲五香粉。換呢個角度俾大家睇下，或者我再揀件內籠嘅俾大家睇下，佢好輕手，好輕手，好克制嘅。嗱呢一嚿啦，係咪好克制嘅？甚至乎係幾乎如果食唔到咁滯嘅五香粉，唔鹹，唔使送飯，冇錯啦。通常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出去食嘢都係，哇真係好鹹喎！有時候叫多碗白飯送佢，呢個咧完全唔使。阿師傅啊斬得大嚿啊嚇！嗰嚿啖係我要揀嚿肥啲嘅試試佢。但係呢嚿肥喎，呢嚿肥啊！最好食呢嚿。最好食呢嚿咩？啱先嗰嚿。我中意食呢一種啊。咁你食啦。帶啲骨嘅。你食。有皮嘅，唔使太厚肉嘅。嗱，俾佢揀咗啦，咁我食呢嚿咧，我食呢嚿。我唔係好中意食厚肉。點多啲汁，嗱，跟住咧再點少少酸梅醬，點多啲啦，同我老婆兩粉就冇所謂啦。同埋咧酸梅醬應該打唔到包喎，有酸梅醬打包打到翻屋企都寫晒啦。而家食多啲酸梅醬就啱噶啦。食完咧再食呢個，嗱呢嚿啊 juicy 啦，就唔邪惡喎，係咪？嗱，呢嚿咧就有咬口啲啊，就唔好話好似啱先咁樣咬落去脆卜卜撕開啲肉嘅，更香嘅鵝味。咁同樣啊，燒鵝皮一樣係咁啊，我呢度唔再多講啊，有幾好食，又係咬落去啱裂開，哇！呢嚿交關啊，唔樣，大家睇下，而家11點半啊，坐滿啦，冇位㗎啦已經。哇！睇嚟我哋今日真係好彩啊！我哋11點嚟。係咯，我哋去過，我原先以為個墟係好熱鬧嘅，會花好多時間嘅，又食早餐又食嗰種咁嘅。多張台出嚟。咁咧，諗唔到咧，就比想象中細。咁啊，早啲過嚟啦，諗住喺外邊等下先啦，咁樣等下，不如入埋嚟啦，係咪先？入埋攞個位啊，一攞呢張台就接出嚟。咧，依家新嚟嗰啲客啊，全部要翻歸。我唔係翻歸，係慢慢等。門口啊，梗係唔坐得，熱鬼啦啦，係咪？猛咁要揾位啦，係咪？我哋就快食啊！美味。等我食埋呢件。不過呢件咧，可能要將啲肥膏切佢先啦。呢件真係肥膏多啊！哇！呢件咧，雞泥杯陳村粉算啦，我都係。接落嚟啊，試試呢個燒排骨，我揀啲燶啲邊嘅呢一嚿。蜜汁燒排骨。呢個排骨靚。係，唔係喎？我調翻轉喎，我食燒排骨我中意食多骨嘅喎，燒鵝我中意多肉嘅噃。呢嚿咧就腍啲。係啊，燒排骨多骨我唔中意嘅喎。呢兩嚿都可以。點啲蜜汁，哎呀，點啲蜜汁，你睇，呢啲係麥芽糖嚟嘅，應該都係嘛？炭燒喎，哇，燶燶地嘅喎，你睇，哇，好好食，哇！調味好啊！嗰啲肉咧係硬身嘅，我哋食燒排骨就係呢種感覺啫嘛，唔係好似食蒸排骨咁啊唔得噶，好香口嘅，上邊係有白芝麻。接落嚟試下呢嚿大肉嘅嚇，睇上去又幾好喎嚇。咁啊呢部分咧，如果你話哎呀我唔中意食啲肉係咁乾嘅，有人講可能會話會柴嗱。咁但係如果中意食咧，就會認為佢夠香啊。咁呢嚿咧就啖肉咧，啲肉燉下啫。有冇骨啊？軟骨啊呢部分。呢嚿就香啲。嗰嚿咧就因為佢有啲肥啊。有軟骨，有肥，所以咧能夠食得到肉嘅味道，焦香味。咁啊外邊係焦香嘅，裏邊就係肉汁。嗱，接落嚟咧又試下呢嚿啦，係嘛？點下啲蜜糖汁。呢嚿咧有硬骨又有軟骨，嗱我話呢度難攞位咧係真係講真嘅。啱先喺我隔離呢張台咧，咁咧原先 book 咗台嗰個客人咧就未到，遲咗，咁你只能將張台讓出去俾人㗎啦。喺讓緊嘅過程中咧 ，book 咗台嗰個客人已經到咗啦，咁只能夠讓翻張台俾人 book 咗嗰個啦，係嘛？一定要早嚟啊！只能夠早啲嚟，你 book 咗位都冇用。book 咗位都冇用。
我哋依家咧就等緊個陳村粉，仲蒸緊，又研究下邊個部位最好食啊！我自己咋？啊，講個人意見。我其實係中意食鵝頭嘅，不過佢呢只鵝咧係屬於細嘅。啊，呢嚿鵝頸係嘛？係啊，我其實好中意食呢種呢嚿。咁啊，梗係啱先嗰個框嗰個腳框嗰度最好食啦。呢邊啊，同埋嗰啲背脊嗰部分。背脊，哦嗱呢個。背脊啊，即係唔使太厚肉嘅。哦嗱呢度後邊。以前啊，中意食嗰個鵝肝嘅細個。仲有鵝肝嘅咩？佢而家就梗係唔食啦。嗱呢嚿都好食啊！嗱呢嚿配陳村粉好食啊！好多時候咧，係嗰啲東莞粉咧，都係呢嚿多㗎，我記得係。嗱，等我袋住先。等緊。如果隻鵝夠大嗰啲就係嘛？咁啊，人哋梗係唔會話攞好大隻鵝㗎。我啊繼續等緊呢個。我就係想等佢。陳村粉啊，係啊，好期待啊！但係咧，客人啊越嚟越多。嗱，客人啊越嚟越多，燒鵝就越嚟越少。你話唔早啲嚟點辦？係咪？而且係喎，佢仲有限制一枱一隻半隻咁嘅喎，好似係。係啊，真係交關。陳村粉就送咗上嚟啦。咁話說呢度咧，其實都幾近陳村㗎嚇。即係個細佬咧，其實都做過買過粉啦嚇。咁樣嘅蒸法，真係少有啊嚇！燒鵝汁蒸啊，係啊，即係俾佢早講我一步啊！燒鵝汁蒸陳村粉喎，怪唔得等咁耐啦，等咁耐都值啊！夾少少先。嗱，我話少粉啊多鵝，跟住咧整件粉就咬啖鵝皮。哇！燒鵝汁喎，真係〜哇！真係唔夠啲番禺啊，順德老冧啊，真係。係啊，又冇浪費燒鵝汁，又有葱，簡單蒸熟就嚟啦。份量嘅又唔少，價錢咧就老實講，當時唔知嘅嚇，斷估都係10零蚊一份嘅啫。咁然之後咧，嗰個陳村粉吞咗落口啦，咬見呢個，好食啊！哇！呢件咧就擺落咗啲有少少韌啊，但係咧油香四溢。哇！呢件金到啊！佢肥真係唔係好多啊！嗱，大家睇見啦，就係咁多肥啊，好金啊！啱先我喺個墟嗰度咪講咧，話琴日驗到大學城有一例嘅，大家睇下呢度，廣州人就係咁啊，有得食就得㗎啦，有得食咧，其他都唔理嘅。最緊要你唔俾我食好嘢就得㗎，再點啲汁嗰啲酸梅汁，再配埋陳村粉，美味。我哋啊食飽啦，最終埋單咧係165蚊啊！咁啊真係抵食啊！嗰個陳村粉係25蚊嘅啫，淨係收咗25蚊。話我哋兩個人咩？其實打包咗好多陣。係啦，其實我哋原先係諗住係真係買埋啲嘢，今晚翻去食嘅。係啦，燒雞48蚊真係賣晒啦。不過呢啲全部都唔係重點，而係你千祈一定要早啲嚟。大家有睇影片都知啦，我哋真係神虛鬼，我唔知點解咁早嚟到。佢個墟又冇乜嘢行，咁啊早啲過嚟啦，係嘛？仲要中間我兜咗好多路，係啊，又冇食早餐。如果我去食埋早餐，我唔使食噶啦呢餐。嗰啲人咧係喺度等位啊，喺度望住咁嘅喎，好似唔知喺度等咩咁嘅喎排隊驗核酸啊，冇咁認真啦。再嚟，就算你晏啲嚟都冇用。賣晒啲燒鵝，就算你係我係老細表弟都冇用，賣晒咁點啫？訂咗位都冇用啊！係啊，訂咗位你遲咗嚟都冇用。嚟啊，馬上要俾人啊！哦，真係交關。我哋11點多啲入去嚇。1至5嚟就好啲嘅。1至5嚟好啲，係。肯定就多人。值得嚟一次，好好食嗰個燒鵝皮。新鮮就喺隔離嗰度斬完就送上嚟㗎啦，係嘛？好，我哋去下一個環節，嚟得沙灣，梗係有啲沙灣好食嘅嘢啦，出發。好嗱，經過不遠，咁我哋嚟到沙灣古鎮。咁啊，話説係咁嘅，我其實咧係想嚟食碗雙皮奶嘅冰凍雙皮奶。咁啊，啱先咧已經係想飲可樂㗎啦，但係咧忍住，而家嚟食雙皮奶。
上次嗰啲係一掂咪啦，呢啲咧就成幅蠔殼牆，可以俾你喺度影張相啊！呢啲又唔似我哋上次去另外嗰度啊，嗬？呢啲係新整嘅，修補過嘅。哦嗱，我咧就同大家嚟過好多次㗎啦，已經咁我唔得同大家慢慢輪啦。因為咧今日熱到咁凄涼，都有唔少遊客㗎噃。嚟買下嘢啊，成咁，尤其呢個鐘數咧熱到爆啊！我頂唔順啦，我要快啲去揾嘢食啦。嗱，咁喺呢個方向行入去咧，係劉耕堂啊，何氏劉耕堂啊。咁我之前亦都帶大家去過嘅，慢慢溫過嘅。咁而家咧我就將嗰條影片擺喺屏幕嘅右上角，大家就可以去重溫啦。右上角係呢度啊嚇。嗱，上次咧我哋就嚟呢個沙灣皇后食甜品嘅。咁啊呢間咧，既然我已經帶大家去過啦，今次係試下第二間，哇賣叮叮糖添喎！喂，前邊呢阿叔啊喺度賣緊叮叮糖啊，麥芽糖，不如買份試下啦。我唔食，你唔食啊？好硬嘅咩？硬我都唔怕硬，你怕硬啊？咁難得個老婆話怕硬，我反而唔怕硬，咁佢話唔食就唔食啊，係嘛？調翻轉頭，我唔怕硬。嗱呢度咧啊，姓何嘅多啦啊，何老伯手工坊啊，賣啊一啲本地特產啊，沙灣蠔啊，係啊，嗱老沙灣特產啊，嚟有何老伯手工坊，呢度特別多何老伯嘅，因為個個都姓何，咁咪叫何老伯咯，係嘛？嗱，我哋就嚟呢檔啦，啊最墟冚咁滯喎，門口仲有個蒸豬添，下邊仲蒸住啲粽嘅喎，上邊就蒸住豬。至於我哋咧就係裏邊食雙皮奶嘅，咁鬼熱嘅咧嚇！已經幾月啦？9月18號嘅咯喎。好嗱，廢話少講啦，我哋又落單啦。嗱，老婆咧就再次糾正我啦，應該叫薑埋奶，唔係叫薑撞奶啊，埋住嗰個埋。咁我哋翻到去廣州市區咧，先叫薑撞奶嘅。咁仲有，如果我哋未食飯嘅咧，其實係可以喺度揀啲嘢食嘅。不過啱先嗰個燒鵝太美味啦，依家咧仲意猶未盡。就係呢度啦，薑撞奶10蚊一份。佢啱先嗰啲鹹肉粽應該係。嗱呢個就雙皮奶啦，哇嗰啲皮好似啱啱嚟咁嘅喎，係嘛？呢啲先叫雙皮奶啊！呢啲先叫雙皮奶喎，係喎。有一啲係慳功夫嗰啲係啲浸奶。佢咪唔做浸奶嘅。我試一羹仔先。你試。一如以往咁好食，夠晒傑啦，同埋咧最緊要清涼啊！好熱食薑撞奶就送埋嚟啦，啱啱撞好。至於我咧就繼續食埋個雙皮奶先啦。有冇心思做就係靠咁啊？夠辣啊！夠薑，夠晒傑撻撻啦！呢個真係超正。尤其咧呢啲天氣炎熱食佢係啱啊！不過等陣咧食完呢個就要食個熱嘅薑撞奶啊！完全唔同味道㗎。完全兩種風格啊！而且呢啲驅風好啊！係驅風好，咳嘅人啊啱，特別係寒咳啊。係即係我呢啲成日出汗咧，其實都啱啊！聽講話。寒咳啊！嗱佢一滗起身咧，好似嗰啲豆腐花咁啊！比豆腐花仲要散嗰種感覺啊！好似呢個位置咧，好似以前嗰啲豆腐花咁樣散開。好幼好幼嘅，比你最嫩嘅豆腐仲要滑，啫。係啊，梗係啦。咁佢用咩做成咧？如果係廣東嘅觀眾啊，冇理由唔識啊，分分鐘整得仲叻鬼過我啦，食得仲多過我啦。咁如果真係有唔知嘅觀眾咧，其實好簡單，佢係攞啲薑汁炸咗，然之後擺個碗底先，溫度要夠。然之後咧，啲奶熱嘅一撞落去，咁佢產生一種好奇妙嘅化學反應啦。因為薑入邊有一種梅啊，接住咯，哇，好辣啊！夠辣先夠辣啊！夠辣啊！哇，好辣好辣！冇雙皮奶唔好食。通常嗰啲薑咧，你都係辣喺個嘴嘅啫嘛，佢濃到咧係落咗喉嚨㗎。咦，夠晒過癮啊！少少啦，唔算好勁，又唔似話好似食川菜啊嗰啲咁嘅。簡直唔同嘅，唔同嘅。好味。我哋又食飽飽翻去啊！啱先仲同個老婆講緊咧，番禺呢度啊同順德啊好近㗎啦，嚇。咁其實附近咧都有好多河市㗎。咁但係咧有觀眾上次留言佢就講啊，
唉，順德河啊好彩啦，番禺河啊慘啲啦咁我唔去深究佢咩意思啊，我亦都唔會喺度講啊。但係其實我明嘅嚇。點都好啦，飲飲食都係一樣嘅啫。同埋咧，啱先我哋去趁墟嗰陣啊，聽見嗰啲阿姨嗰啲口音咧，都係好似順德話嘅啊，就易分啲咯嚇。始終都係廣州啊咁啦。好啦，今日影片就到呢度啦，我哋約定大家下集見，拜拜。